咧就上嗰兩堂咧講咗我哋雙星啦咁樣，咁本身諗住今日咧都想講一組雙星添嘅咁樣，但我諗下唔好啦，我覺得你哋咧忍唔住啦，開始要講下啲盤嘅組合啦，揾你大家開心下啦咁樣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先講少少嘅格局，一個簡單啲嘅格局先。咁跟住咧就會講盤啦，就起10號盤出嚟，咁啊大家一齊試下玩下盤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好嗱等我諗下先。OK 嗱，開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先講翻一個簡單格局。咁呢個格局咧就有個咧叫做大運天光起六全呢個名嘅呢個名。咁啊教我哋點樣起六全星，睇唔睇到呢個位？教我哋點樣睇六全星。咁好啦。最好玩啦！你哋想唔想記嘢？如果想記嘢嘅，hello，如果想記嘢嘅，咁你就可以死記；如果唔想記嘢嘅，我亦都有方法令到你哋可以唔使點樣記嘅。咁而家我哋睇睇啦。好嗱，而家就講翻我哋個六全點樣揾六全啦，咁樣。好，六全點樣揾出嚟啊？咁樣。咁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啦，睇唔睇到大運天光起六全？佢意思咧，即係咩咧？甲嘅天光。就會我哋叫做我哋背書啦，可以試下嘅，揾到啲試下背。佢個格局係點樣寫咧？佢意思即係話甲六在人呢個位，佢意思即係甲六在人，乙六在卯，丙六在巳，識唔識睇？丙六在巳，丁六在午，戊六在巳，己六在午，己嘅六全在午，係啦。辛六在申，庚六在申，辛六在酉，壬六在亥。癸六在子，係啦，識唔識背？唔使嗱，讀一次先，唔緊要，唔使背嘅，但係都要讀一次。嚟過啦噃，六全點起啊？甲六在人，乙六在卯，丙六在巳，丁六在午，戊六在巳，己六在午，庚六在申，辛六在酉。壬六在亥，癸六在子，係啦嗱，讀下啫，冇話要你哋記嘅。咁我不嬲都唔中意死記嘅，我都唔會記嘅，覺得咁好啦。喂，我點樣去記住個六全咧？喺咩位置啊？咁樣點樣記啊？係咪真係可以唔使死記啊？你哋可以記位置，意思即係乜嘢咧？知唔知咩叫甲六在人？即係甲嘅年命啊！甲嘅年命，即係你係咩字尾啊？四字尾，係啦，即係甲嘅年命個六全就會係咩啊？甲六在人個六全就會喺呢個人位呢一個位啦。乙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。意思即係如果你係甲嘅年命咧，你個六全就會喺人位。如果乙嘅年命咧，六全就會喺咩卯位，所以就乙六在卯。咁丙六咧就在巳，丁六就在午，咁解。好啦，我唔想記啊，記唔到啊，你記位置。意思即係乜嘢咧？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，明唔明啊？你只要記住個位置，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。只要你記緊個位置嘅話咧，你就會知道，如我係咩年命，我個六全就會喺邊度噶啦。好簡單，因為我哋有盤啦。我哋有晒盤啦，咁我哋唔玩1、2、3、4啦，反正你都嚟咗11、12、13、14咯，就試下。嗱，我當你10號盤，冇你唔知咩天光嘅，點樣揾天光？四化係乜嘢？乜嘢四化？同基昌年。丙係啦，即係呢個命主係丙年命，咁丙年命咧，你中意嘅咪記住咯。丙六在乜啊？咁樣。唔記得喎，丙六啊，在巳咁樣，好啦，唔記得咪甲、乙、丙係咪巳位啊？你揾下10號盤個六全係咪喺巳位？係咪啊？11號盤咧個四化係邊個啊？11號盤乜嘢係陽武虎圖？庚
羊母虎同。好，庚嘅年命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，係啦。咁庚六個祿存係咪喺呢個位啊？係咪識睇啦？而家係咪唔使死背啊？我只係要記緊個方位就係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，咁解啦，明唔明？咁我就可以揾到我祿存。試下12號盤都係庚，13號盤咧乜嘢係又係咦？又係跟羊母虎同喎，佢又係，係啊，又係個祿存係咪都係喺呢個身位啊？13號盤係又係喺呢個位啊？好，我睇下14先係唔係又係庚年命係嘛？啊14唔係庚年命，乜嘢係陰同基巨啊？丁嘅天干係咪甲、乙、丙、丁係咪喺呢度？咁個祿存係咪呢個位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樣睇法咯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可以死記甲祿在寅、乙祿在卯、丙祿在巳咁樣。如果唔係嘅，就記個方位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。咁你就見到啦。呢個圖呢啲嘅圖啊，個位置啦。記位置呢啲。係咪啊？嗱，記個位置嗱，嘗試嗱，每個人唔一樣，我唔係逼你哋一定要記個位置。你話啊，我中意背書嘅，我中意咧甲祿在寅啊，乙祿在卯，我中意記呢啲嘅，冇所謂。但係只不過我俾多個方向俾你哋睇，就係話，哦，原來祿存咧可以記一個方位，就係1、2、3、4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。Miss 即係祿存唔會企喺土木庫，係啊，入庫位係唔會嘅，一定冇呢一樣嘢。避開晒。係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去到呢個位咧，站完咗第一 part，咁你亦都話，都已經 set 死咗啦。即係只要我係我譬如我係壬年命嘅，我個祿存點樣都一定係呢個害位嚟㗎啦。咁都已經個盤係咪都出咗嚟？我唔需要記啊，反正個祿存都 set 死咗喺呢度㗎啦，係咪啊？咁點解要講咧？仲記唔記得祿存係咪一定只係喺呢個位？底盤係大運，我哋都要起祿存。見唔見到？唔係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呢一個位寫住叫咩啊？大運天干起祿存，亦都即係話本身祿存底盤有一個係我唔會喐嘅格局。譬如好似我庚嘅年命，我個祿存一定喺呢個位㗎啦。但係冇話大運。你哋會走，你哋都係呢個祿存呢個位，大運都會走嘅祿存，我哋叫大運祿存。意思即係話，當我行到某一個大運，譬如當我行到嚟呢一個位置嘅，呢個大運咧係丁嘅大運嘅，但係我係庚年命嚟嘅喎。譬如我係庚年命，我個祿存就係呢個位㗎啦，即係 set 死咗㗎啦，祿存喺呢個位㗎啦。但係我可以去到丁嘅年命，我當我呢個係丁嘅年命，咁我丁嘅年命，我嘅大運祿存喺邊啊？甲、乙、丙、丁，咁呢個咪叫大運祿存咯。亦都即係話咧，有兩個，一個咧就叫做咩咧？底盤嘅祿存唔變。第二個咧就每一次我起嘅大運嘅時候咧，我要揾當年嗰一個大運，我督嗰個10年啊，唔係當年嗰個10年嘅大運嘅祿存究竟喺邊度？我拿唔拿捏得到？我食唔食得住佢？我有冇用到佢？咁你就可以知道啦。所以大運祿存係會遊走嘅。咁流年祿存嗱，基本上你可以記嘅流年祿存咧，其實我自己就好少玩嘅，但係冇話冇可以有，但係只不過唔覺唔覺而家都3月尾啦，都3月中啦咁樣，即係你個流年係好快咯。咁但係你又想玩嘅，你話我想睇埋流年祿存喎，你哋可以自己睇，形式一樣。流年係今日係咩？今年係丙午年啊嘛，丙嘅祿存，流年祿存喺咩位？就咁睇咯。即係話我今年流年嘅祿存，我就喺呢個位嘅，睇下你嗰個盤嘅呢一個位係啲乜嘢，就淨係放今年。係睇你用唔用得着，用唔用得着。咁但係我大運咧，就要睇我成個嗰個格嘅大運嗰個歲數，嗰10年嘅歲數，嗰個天干係啲乜嘢，我就去捉嗰一個嘅大運究竟係咩啦？個天干如果係新任嘅天干咧，嘅大運係祿存喺邊啊？就係呢度啦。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，壬嘅祿存，大運入嘅祿存係嘅，喺亥位啱，
喺海位呢個位咯，就咁樣得唔得？好啦，所以點解咧？我要你哋教識你哋揾祿存咧？記住，我除咗底盤就一定識㗎啦，我撳機就已經出嚟㗎啦。但係咧，大運你哋要自己識揾，要唔好漏咗個大運祿存，要自己識得揾得翻。哦，原來我呢個大運嘅祿存喺呢個位，我睇下我用唔用得着啦咁解。OK， 好，呢係第二樣嘢，得未？好啦，第三樣嘢啦，想問一問大家，祿存吉定凶？吉。冇錯，啱聽。祿存係真係吉嘅，係事實都係吉嘅。吉去邊？祿存。好啦，睇下祿存嘅性質啦。祿存吉化啦，咁係屬土。咁跟住咧，祿存主乜嘢咧？你可以話主其實應該咁講，佢唔可以話主財富，但係其實佢有富嘅意象。其實咧喺我哋香港嚟講咧，就比較上係着重於咩咧？物業。其實佢可以話代表一個叫物業。如果你嗰個位置有祿存星嘅話咧，我宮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你有物業運多啲嘅。咁好啦，主物業啦，主穩陣，穩陣啦，收藏。務實，亦都可以主可以話係財富。但係嗱，呢一個財富咧係乜嘢咧？佢祿存同化祿係咪吉？化祿都係吉，化祿都係咪即係都係主財富？都係主財富。好啦，化祿嘅財富同祿存嘅財富分別。嗱，祿存咧，我哋叫穩陣，佢個財富咧係穩陣嘅，守住嘅，唔冒險嘅，謹慎嘅呢一個祿存，同埋其實係主安全感，因為咧佢冇安全感啊，我要有物業啊，有嘢揸喺手啊，我要謹慎行事啊咁樣咧，咁我就會慢慢儲到錢㗎啦。咁所以如果祿存坐命嘅人咧，命宮，如果祿存坐命嘅人咧，第一你可以問一問，咦有冇物業喺手啊？或者呢個人咧好咩啊？好拿得好緊，做事咧好穩陣。你可以話叫守財奴，又或者可以話佢吝嗇，但係其實咧佢係應使則使嘅。嚇，我哋成日都話啦，啲嘢應使則使咁樣咯。嚇，如果命宮有祿存嘅，即係代表呢個人咧唔會咁容易冇風險啊，一定會有物業喺手。但係佢個物業係乜嘢咧？嗱，你哋睇你自己啦。如果你去到某一大運，第一你先睇睇你嘅底盤嘅祿存喺邊度先。如果底盤祿存先喺我宮嘅，咩叫我宮？命宮、財帛宮、疾厄宮、田宅宮、官祿宮、福德宮，遷移宮唔係我宮，福德宮呢啲喺我宮嘅，咁即係話啊，我有個 tips 話俾我聽，原來個祿存喺我個位置嚟先。當你行到某一個大運嘅時候，發覺，咦，我大運祿存又係喺我宮喎，或者喺我嘅田宅宮喎，咁樣咧，咁你就好好地咧把握住呢一個10年大運，好好地揾一個物業。因為咧祿存啊，你哋可以驗盤，設施都係，你都可以驗下盤。諗一諗，唔好我講，諗一諗，揾一揾。咦？你有祿存星，你見到個盤有粒祿存星喺度啦，你問下佢，喂，你會唔會咧試下買物業啊？或者買個車位又好，或者買啲固有嘅物品。因為祿存好得意咧，你一定要買咗一樣嘢喺手，佢就會慢慢咧會幫你碌第二層啦，第二個物業。即係你買乜都咧，我唔夠錢買樓啊！而家香港地買層樓閒閒地都500-600萬，我邊有咁多錢啊？有嘅，得嘅，大陸買住先，買咗一層細細地嘅，唔得嘅買個車位都好，買定一樣嘢喺度，跟住咧，當你買咗之後咧，你定咗咧，佢就會慢慢唔知點樣咧，你就會慢慢咧由一個車位變咗2個車位，跟住再將2個車位賣出去咧，就變咗一個細嘅單位。再由一個細嘅單位會買得第2個中嘅單位，即係好似滾雪球。係啦，但係你一定要買一樣嘢喺手，你唔能夠話，我有粒祿存星喺我財帛宮，行到一個大運，我又有粒大運祿存喺我嘅田宅宮，跟住我等啊咁樣，冇嘅，一定有一樣你細細地都買個細細地嘅嘢，即係少少都買少少，佢先慢慢幫你碌出去嘅。
咁樣呢個係一個特點嚟嘅。咁你哋可以試下同人驗盤時候問一問，有冇呢一樣嘢啊？咦，你第一次買樓買幾時啊？買完之後你咪覺得好似買咗第二個物業吧咁樣，諸如此類。咁你哋可以試下問下呢一樣嘢咯，慢慢唔緊要，得唔得？好，呢個係呢一樣嘢啦。第二樣嘢就想問啦，祿存同化祿，祿存咧其實係固有嘅嘢，定嘅嘢。化祿咧，你會見到佢哋都係財富，但係呢個咧係咩咧？流動性嘅，應該話互動性啦，應該唔好話，佢係互動性嘅，即係話咧我俾化祿你，我同兄弟宮化祿，我同我嘅媽咪，我同我嘅兄弟姊妹關係良好，同佢合作做生意，我有錢賺，大家互動嘅，大家你俾我，我俾你嘅。咁化祿咧，除咗代表財富，仲代表咩啊？人緣、開心，呢啲都係化祿係代表咩咧？人緣啦、開心啦，呢一樣嘢嚟嘅，有人緣啦，開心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個財富咧唔單止係單一財富，係有互動性嘅嘢。但係祿存咧就唔同啦，祿存咧就基本上就係指咩咧？指物業啊、穩陣啊、穩守啊嗰樣嘢咁解咯，好冇？好，祿存我哋穩陣啦、穩守啦、財富啦，記得一定要擁有第一樣固有資產。話知你買車又好，買個大陸嘅單位又好，你都買定咗翻嚟先，跟住慢慢咧幫你碌出去㗎啦咁樣。好，第三就係祿存最靚嘅格局，即係祿存最好配乜嘢咧？有3樣嘢啦。想問一問大家，祿存吉定凶？吉。冇錯，啱聽。祿存係真係吉嘅，係事實都係吉嘅。吉去邊？祿存。博美紫微研習室，你係咪曾經對紫微斗數充滿好奇，又擔心佢太過深奧難學？而家我哋為你推出紫微初班視頻課程，以最清晰易懂嘅方式帶你揭開紫微嘅神秘面紗。點解選擇我哋嘅課程？一、靈活學習，隨時隨地觀看視頻，完全自由選擇學習時間；二、清晰教學，深入了解老師嘅教學方法，俾你學得更有效。獨家優惠，每堂咧就係僅需港幣250，最低購買10堂課。二、內容由老師精心設計，從基礎星要認識到，喺實際排盤解釋，一步步引導星耀特性，四化應用，提供基礎指引。啱嘅購買課程後咧，未來報名實體班課程啦，可以享有7折優惠。四、課堂內容眾多，冇辦法一一列出，如有興趣，可以透過 WhatsApp 67111398聯機我哋查詢啦。係適合邊個學習？對紫微斗數有興趣，但係驚學唔會嘅你，想探索命理知識，為人生規劃提供參考。希望靈活學習，不受固定時間限制嘅忙碌人士，